Hello，我係 Tony 啦。今日咧，頭先我哋啱啱處理一個緊急嘅案件，而嗰個案件咧係需要警察介入一齊去幫手。咁發生咩事咧？其實我哋之前同呢個客人咧做咗個漏水嘅檢查。咁檢查咗之後咧，其實咁我哋就翻去出咗個記錄俾佢啦。咁俾咗記錄之後咧，其實唔知點解我哋個客人咧收到一個不明來歷嘅電話，就冒認係 TAPCO 嘅工程嘅團隊去上去做一個維修嘅服務。咁我哋個客人以為我哋啲師傅上去睇位啦，就俾咗上去啦。點知一上咗去之後咧，就二話不說就喺個地台打針，跟住就話收58,000蚊。咁當我哋客人知道收58,000蚊或者嘅時候，佢就即刻打咗俾我哋。咁所以我哋咧就即刻飛咗過去，同埋報埋警去處理呢件事啦。嗱，呢件案件咧其實反映咗兩樣嘢嘅。第一，所有逢係我哋 TAPCO 嘅人啦，或者員工或者師傅都好啦，一定會有佢哋嘅卡片同員工證。如果佢上到去嘅時候冇呢啲嘅證件啦，你哋其實最好就唔好俾佢哋上去啦。第二就係發生咗一個問題，就係喺樓下管理處嘅同事，我哋叫做管理員咧，見到嗰班人係用雙程證嘅身份登記，仲要拎住啲工具。其實佢哋如果係盡早喺嗰個情況話問翻個客人有冇發生咁嘅事嘅時候咧，其實佢亦都可以阻止到呢個咁奇案嘅發生嘅。咁嗰件事去到我哋衝到去啦。咁我哋亦都同警察一齊到埗嘅時候咧，咁啱咧，我哋就上咗一個，我就去嗰層樓嘅 lift 啦。咁啊，警察就上咗高一層嘅 lift 行落嚟。咁啱個客人咧，原來樓下亦都有一個睇水嘅，所以提咗佢哋之後咧，佢哋落咗一層搭 lift 就走咗。所以成件事咧，我哋最尾係追捕唔到佢哋。咁但係呢樣嘢咧，其實我都講啦，其實東張西望有成日都有提過大家呢個叫打針騙案嘅發生。如果大家再遇到咁嘅同樣情況嘅時候咧，大家真係諗清楚，無論佢係邊間公司都好，邊間專業公司都好，或者我哋都好，搞清楚同我哋確定咗個時間係咪我哋上嚟先。如果唔係咧，其實盡早喺門口嗰度咧就打電話報警。咁另外一樣嘢都要提一提一啲我哋所謂管理員啦，因為咧其實如果你見到一啲雙程證登記又拎住工具咧，其實形跡可疑嘅時候咧，最好你哋喺樓下。即係喺嗰個看更嘅地方打電話俾上面嘅業主，係咪有啲咁嘅事嘅發生？嗱，千祈唔好俾佢用訪客嘅身份入，因為咧，頭先個奇案另一個最得意嘅，即係我唔好話叫最得意，應該最大嘅缺點咧，就係話佢拎住啲工具之後咧，就話俾啲看更聽佢哋係做訪客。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問題咧，其實需要大家或者一個專業嘅管理公司咧，都需要留意一下啦，因為如果拎住晒嗰堆咁嘅工具，而拎住雙程證身份，如果話俾啲訪客咧，其實你哋盡一個好大個疑點咧，佢哋唔係做緊嗰樣嘢嘅。咁所以大家年近歲晚啦，真係要小心啦。再次喺度同大家講一句聖誕快樂，拜拜。